廣東人有咩執念啊？咩啊？執念？冇㗎，我哋好佛系好隨和㗎，邊度你咩執念啫？有人話廣東人唔識打扮喎，是但啦，有人話廣東經濟落後喎，由佢啦。有人話粵菜唔好食。邊個話㗎？同我捉佢出嚟！廣東人有咩執念啊？其實廣東人嘅一生咧係離唔開呢4句説話嘅。邊度有好嘢食，邊度有雪睇，邊度停車唔使錢，同埋唔可以俾佢賺我呢2蚊紙巾錢。你認真會下，其實好有哲理嘅。哦，我聽講汕頭嗰度有間牛肉粉好好食㗎，所以我咪諗住特登揸車去試下咯。哇！你從邊度出發㗎？雷州已經揸咗5個鐘啦，仲有5個鐘要揸。邊個話廣東人冇執念嘅？嗱，我係陽山出世嘅，跑足180日，你就但凡將我擺入個急凍度超過10秒啊，睇下啲廣東人容唔容咗你？廣東人有咩執念啊？好多啊，對新鮮食材啦、青菜啦、雞鵝鴨魚啦，每日都要沖涼啦、賺錢等等，都好多執念嘅。但其他嘅又唔係要喎，所以咧，我發覺廣東人嘅特點其實就係精神世界冇乜所謂，肉身體驗絕不妥協。直白啲嚟講就係實在食到先係自己嘅。我哋沖咗涼未㗎？未沖涼，沖個梳化。